好，咁我哋睇下咧 exercise 6C 第25題呢題 exam type 嘅問題啦。Part A 先叫我哋做一個 differentiation。Part B 咧就係俾咗個 slope of tangent，即係呢個 dy/dx 我哋，然後咧就要揾翻個 equation of tangent、equation of curve。咁其實即係我哋要做 integration。但係做 integration 嘅時候咧，既然俾得 part A 你咧，通常咧我哋就要用 part A 嘅方法去做呢個 integration 啦。跟住咧，亦都俾咗個 point 係1負1俾我哋，咁就應該用嚟揾嗰個 constant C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開始做啦。咁呢個係 exercise 6C consolidation exercise。咁個題目係25咯 ，part A。咁我哋係 D。呢個係 x3/2次方 natural x。咁我哋既然係 D 呢個咧，就應該係有個 product rule。咁我哋先 D 前面，咁即係3/2，然後 x 指數減1，咁就係1/2 natural x。然後加，跟住我哋 x 3/2照抄，跟住就應該 D 後面就係 natural x，就變成1/x。咁跟住3/2呢個係開方 x。dx natural x 嚟嘅，加咁呢個其實即係 x 嘅負1次方啦，所以 x 3/2乘以 x 負1，咁即係3/2減1，其實都係 x 1/2次方，即係加開方 x。呢個就應該係 part A 嘅答案。咁既然 part A 咧都已經做咗呢個 ddx x 3/2 natural x 咧，咁如果我哋睇翻 part B 嗰個問題，因為 part B 係要 in 呢個開方 x 然後 natural x 嘅，咁其實即係咧呢一個部分我哋咧其實就最終要做呢個 integration 呢個部分。好啦，咁所以 from differentiation to integration 啦，咁左邊呢一嚿如果同時間 in 同 d 就 cancel each other， 咁就係 x 3/2 natural x 加 c 等於3/2 in 開方 x natural x natural log x， 然後咧就係 dx， 跟住加 in 呢個 x， 呢個係 x 嘅1/2次方 in 完之後 index 係加1，咁即係3/2，然後咧係除翻佢就係2/3。咁既然呢邊已經有加 c 咧，呢邊咧我就唔需要寫一個加 c 嘅啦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將呢個減過嚟啦。咁即係 in 開方 x natural x dx， 仲有個3/2黐住嘅，就係等於 x 3/2 natural log x 減2/3 x 3/2次方，然後照寫翻個實 c。跟住咧，我哋將呢個3/2咧乘埋過嚟右手邊。但係我哋要兩個都要一齊乘嘅，咁即係呢個係乘2/3 x 3/2 natural log x 減乘2/3同呢個3再乘多個2/3，再乘多個2/3 x 3/2次方加 c， 所以咧係2/3 x 3/2次方 natural x 減4/9 x 3/2次方，然後咧係加 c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需要用到嗰個1同埋-1，我哋去塞入去呢度咧，就去揾個 c 究竟係乜嘢啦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 when x 係等於1 y 係-1，咁所以我哋塞 x 係1就係2/3 1嘅幾多次方都係1啦，咁所以其實就係 natural log 1減4/9 1，跟住咧係加 c 等於 y 就係-1。咁 natural log 1係0嚟嘅，所以呢度 c 咧其實就係-1加4/3。咁所以咧嗰個 c 咧就係應該係4/9 sorry， 呢個係4/9減4/9，呢個係1加呢個都係4/9。-1加4/9，咁即係-5/9，咁呢個就係 c。所以咧 the required
equation 就係 y 等於2/3 x 3/2次方 natural log x 減4/9 x 3/2次方加 c。咁呢個呢，就係第25題嘅答案。